好嗱，跟住落嚟嘅時間咧，我哋會睇第二課書嘅內容啊。好，呢第二課書我哋會係講到投資啦，咁但係呢一個部分咧，我哋就唔係話講一啲嘅投資資產，咁我哋相對咧，我哋會睇翻一啲咧投資一啲大圍嘅概念先，包括係啦，我哋投資嘅時候咧會遇到風險啦，又或者係當我哋投資嘅時候咧，我哋有啲乜嘢嘅地方我哋係需要考慮嘅咧？OK，咁當然啦，咁我哋投資嘅時候亦都係考慮一啲嘅風險嘅問題啦。好，咁一路講落去，咁大家就會明白呢一課書，又或者係明白多少少啲嘅投資上面嘅概念咯。咁嗱，就問大家一個簡單啲嘅問題咧，就係話喂，如果我哋要做投資嘅話咧，最基本要有咩咧？係啦，當然啦，就係要錢啦，係咪？OK，咁經過我哋好努力咁樣去工作啦，去揾錢啦，跟住我哋儲起嚟，我哋稱之為叫儲蓄啦。儲蓄咗一定嘅數量嘅金錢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攞去作出一啲嘅投資咯。OK， 好，咁就而投資入邊咧，我哋會有一個定義嘅。OK， 個定義係乜嘢咧？就係大家其實諗一諗，亦都會知道嘅啫。我哋投資其實個目的就係我哋將來可以係有更加大嚿錢。OK， 咁但係我哋要諗，我哋要將來有更加大嚿嘅錢嘅時候咧，我哋今日就唔可以將嗰筆錢去亂咁用咯。我哋係要 hold 起佢，將佢擺落個投資，將來我哋可以期待有個更加高嘅回報噶嘛。所以我哋見到啦，原來投資呢個定義就係話犧牲現值以換取未來價值。再加上嘅就係頭先我哋提過嘅，就係話我哋投資之前咧係需要經過一啲嘅儲蓄嘅動作先至可以做得到咯。嗱，呢啲嘅儲蓄啊，先至可以投資，跟住去做投資啊，又或者係投資嘅定義等等咧，呢啲考試都係會好多時會問到嘅一啲嘅地方嚟嘅。咁但係呢啲嘅概念好簡單嘅啫嘛。講完之後，大家已經記得㗎啦。咁所以咧，呢度唔建議大家去記太多嘢，因為咧喺後邊或者係其他幾課書入邊咧，我哋要死記嘅嘢咧係更加多。喺呢個部分咧，咁我哋明白咗、知道咗嘅時候咧，夠考試㗎啦。OK， 咁唔需要背太多嘢嘅。OK， 好，咁跟住咯喎，嗱，一直喺度講，我哋投資嘅時候會遇到風險㗎嘛。好啦，咁個風險嘅定義又係乜嘢咧？呢度話咗俾你聽啦，就係話係可能影響一項投資嘅其中價值嘅不確定因素，即係點樣啊？風險會令到我哋去到個投資去到尾段嘅時候，究竟會有啲乜嘢嘅影響咧？呢啲影響就會好自然係乜嘢？呢度所講啦，會令到我哋個金錢嘅數額上邊咧係少咗，或者係甚至乎係嚴重啲嘅係喪失咗。OK， 咁呢個就係風險為我哋帶嚟嘅影響啦。好，咁嗱，講到風險嘅時候咧，咁原來喺書本入邊咧話咗俾我哋聽嘅，原來係我哋投資嘅時候咧會面對11種風險嘅。嗱，呢一個部分呢10幾種風險咧，考試係必考。爭在係考2個定考3個嘅啫，咁所以呢度大家一定要知道係啲咩嚟嘅。好啦，逐個去睇咯，包括第一個係市場風險啦。好啦，市場風險我哋見到咧就係供求嘅問題。經濟上都講呢一樣嘢，就話如果係供應大過需求嘅時候，咁會有啲咩事發生啊？個價格就會跌啦，係咪？供應大過需求啊嘛，你供應出嚟嘅嘢，但係市場係接受唔到咁多喎。例如話我哋譬如話係講緊係一啲嘅電視啦，OK 好，而家大家都係會普遍咧，都係睇一啲係超薄嘅電視，可能 LED 啊、4K 啊、5K 啊等等咁樣啦。好啦，咁仲記得阿 Ray 咧就第一次去買我屋企嘅電視嘅時候咧，我係買一部叫做32寸嘅 Plasma 嘅電視。OK， 咁都幾貴㗎 Plasma， 可能大家已經唔知道係咩嚟嘅，但係都係一啲嘅超薄電視啦。當年買咧32寸3萬幾蚊。我調翻轉問大家，今日你買一個電視，如果你買過一個新嘅電視，你仲會唔會買32寸啊？係唔會㗎，OK，咁但係個廠家仲係供應緊，咁啊仲係嗰條生產線仲係做緊㗎嘛 ？OK， 好啦，咁32寸嘅電視仲生產緊，再推出市場喎，又冇人要喎，佢唯有點做啊？將個價錢去降價啦。
所以咧，而家買一部32寸嘅電視咧，可以話俾大家聽，呢啲嘅大牌子啊，3000零蚊啦，已經可以買到噶啦。當年我就買3萬幾蚊。嗱，咁所以大家啦見到啦，供應同埋需求咧，對於個價格嘅影響性係有幾大啦。OK，咁係啦，咁你咪試下諗下咯。如果你就係投資喺呢一條32寸嘅電視嘅生產線嘅話咧，咁啊大件事噶咯喎，係咪？好，跟住啦，公司風險咯。我哋公司風險咧就係呢個係出得最多嘅公司風險，大家要特別要留意。係講緊咧就係最主要都係講緊一啲嘅公司嘅專營權呢啲嘅問題。近期都經常會係有個談論啦，就係話而家香港嘅港燈啊或者係中電啦，都係嗰個價錢啊，嗰啲電費嘅價錢咧係升得好緊要噶嘛，係咪？會唔會引入競爭啊嘛？一直都係講緊呢個問題。咁你咪嘗試下諗下咯。如果你係中電嘅老闆，突然之間話俾你聽，喂，而家引入競爭喎，多2間嘅公司入嚟咧，同你去分呢個市場喎，你會有啲咩事發生啊？係嘛？即時諗到，喂，我起碼就係對於我嗰個發展會好大影響啦，對於我嗰個收費咧，亦都係會有一個好大嘅影響啦。咁所以一啲嘅公司風險咧，係對一間公司嗰個發展咧係好大嘅影響㗎。OK，咁記住咯，公司風險主要都係講緊一啲嘅公司嘅專營啊、專利啊受到影響啦。好，跟住經濟風險啦，經濟風險就係講緊一個全球嘅投資嘅大氣候啦。OK，咁我哋亦都知啦，而家喺現今嘅年代咧，我哋全世界嘅經濟係一體化㗎。OK，咁唔會有一個國家係獨善其身啦。你會影響到我，我會影響到你嘅。OK，咁啊講緊，如果係成個環球都係會喺個投資嗰方面啊，或者係好多嘅發展方面咧，係有阻滯嘅時候咧，係大家互相影響住嘅。OK。好，咁跟住通脹風險，通脹風險好明顯啦，個名話咗俾你聽咧，就係通脹為對我哋嘅投資所帶嚟嘅影響啦。咁呢個簡單啊 OK， 咁亦都相對通脹風險出得少啊。好，咁跟住啦，就係違約拖欠風險啦，又叫做信貸風險啦。同樣地，呢度亦都要提翻，就係話，當如果有啲嘅別名出現嘅時候咧，考試會問你佢另外一個名叫做咩咧？會咁樣問法啦。好，再加上啦，違約拖欠風險字面上係好容易理解嘅，就係講緊咧而家佢嗰個還款能力係點樣啦？嗱，普遍嘅就會出現喺一啲嘅債券嗰度啊。債券就係話我哋係借錢俾一啲嘅政府啊、一啲嘅企業啊等等咧，俾佢哋去做啲嘅發展。咁試諗下啦。如果佢係冇錢還嘅話，咁我咪會有好大嘅損失啦。咁呢啲就稱之為叫做違約拖欠風險啦。除此之外，利率風險嗱，利率風險又記住佢咯，又叫做價格風險。好啦，利率個影響有幾大咧？嗱，如果有公開樓嘅朋友咧都知道啦，近期我哋嘅利息係上升緊噶嘛，係咪？嗰啲借貸嘅利率亦都會上升緊噶嘛。我哋所以會見到啦，每一個月我哋供樓嘅時候咧，點解會越供越多嘅？不經不覺都可能你會發覺，喂，比起早期嘅時候咧，我每個月供多咗幾千蚊嘅錢俾銀行噶咯喎。OK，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利率風險會帶嚟俾我哋嘅一啲嘅負面嘅影響咯喎。OK，咁當然相對啦，調翻轉，如果係減利率嘅時候、減息嘅時候咧，咁呢個就變成一個正面嘅影響啦。好，跟住變現風險，變現風險我哋都要知道嘅，因為咧喺跟住落嚟幾課書咧，我哋都會出現變現風險呢一個東西嘅。變現，顧名思義就係變翻現金嘅一個風險。我哋會講到一啲叫做變現能力啊。OK，究竟而家我投資嗰個項目，佢變翻現金嗰個能力會高啲啊，定低啲咧？就會面對呢樣嘢啦。正如近期嘅樓市咪就係咁樣咯。我哋會發覺啦，可能如果我哋要賣出我哋嗰個樓宇嘅話咧，係會係相對以往咧就係困難咗啊。咁呢個就係變現風險係高咗嘅情況啦。好，跟住再投資率風險啦。亦都係啦，字面上話咗俾你聽咧，就話當我哋去再投資或者係再投資翻喺同一個投資嘅項目入邊，究竟個回報同以往個分別係有幾大咧？舉個好簡單嘅例子 ，AIA 呢隻股票上市嘅時候幾多錢啊？19個6毫8。如果你係持有到今日咧，咁你會有幾倍嘅利潤㗎咯喎已經。OK， 咁但係你嘗試下諗下啦，當你賺咗，而家你將 AIA 嘅股票你賣得出街，
OK， 你再投資嘅時候咧，如果你又要有幾倍嘅回報嘅話咧，會唔會係真係咁容易咧？呢個就係我哋投資嘅時候咧，亦都要考慮嘅呢啲嘅再投資率風險啦。OK， 好，咁就係啦。咁跟住落去，最後3種嘅風險啦，包括第一個就係兌換風險啦，別名貨幣風險要記咯喎。好，而兌換風險亦都係出得好多嘅。咁但係個名好顯淺話咗俾你聽啦。兌換咪就係講緊嗰啲匯率嘅問題咯。OK， 好。我哋近期咧好中意去一啲嘅日本啊呢類嘅地方。OK，咁原因咧嗰個匯水低啊嘛。我哋嗰啲錢咧去到好抵用啊嘛，但係調翻轉，如果我哋投資喺日本咧 ，OK， 咁可能有機會賺咗錢㗎，但係當我哋匯翻嚟做港紙嘅時候咧，就會蝕咗喎。OK，咁呢個就係我哋好多時，當我哋投資喺一啲個外幣啊，或者一啲環球市場嘅時候咧，就會面對嘅一啲嘅風險啦，就叫兌換風險啦。好，主權或者政治風險又係啦，個名話咗俾你聽啦。我哋投資嘅時候咧，會睇翻當地嗰個主權或者政治會唔會帶嚟一啲嘅風險咧 ？OK， 咁如果成日都講緊嘛，如果政治不穩嘅話咧，都會影響到經濟環境嘅。OK，咁呢個考試都會出啦。好，最後啦，營運風險啦，營運風險亦都係出得好多嘅一個部分嚟。就主要都係講緊咧，即係一間公司嘅一啲嘅管理層啊，又或者係佢哋一啲嘅電腦系統啊，會唔會影響到成間公司嘅營運啊咁樣啦 ？OK， 咁你記住啦，係公司管理層啊，同埋一啲嘅系統嘅影響。咁呢個咧就係一啲嘅營運風險啦。OK， 好嗱，11種風險大致係咁樣，唔難理解㗎，係咪 ？OK， 係特別要唯獨是咧就係留意翻頭先講啊，有啲嘅地方係好多時會出嘅，嗰啲地方係要特別係留心啲嘅啫。好。啱啱拍咗，我知道。OK， 好。營運風險講起啦。好，好咁嗱，跟住咯喎，營運風險啦。嗱，營運風險大致就係所指嘅咧，就係一間公司嘅管理層佢管理間公司啦，同埋一啲嘅系統上嘅運作會唔會出現一啲嘅問題，令到呢間公司呢間企業咧，佢喺營運上出現嘅一啲嘅風險，呢個就叫營運風險啦。OK， 常出嘅呢個，咁要留意啊。好，咁嗱，11種風險大致係咁樣咯喎。咁跟住啦，我哋又再去睇睇啦。我哋經常都會接觸嘅就係話，我哋會擺錢喺銀行啦，相信大家都會有一啲銀行戶口啊，係咪 ？OK， 會將我哋啲錢擺入去啦。好啦，首先問下第一樣嘢就係話，而家我哋擺錢喺銀行，屬唔屬於一項投資咧？係屬於嘅。OK， 點解啊？因為我哋投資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講緊係投資嘅時候咧，我哋會講求一個回報啊嘛。我哋擺錢喺銀行有冇回報？有嘅嗱，雖然唔高㗎，大家都知㗎，咁但係總係叫做有回報㗎嘛。咁所以呢一項都係叫做一啲嘅投資。嗱，同樣地啦，我哋要講回報嘅時候，我哋都會係講我哋會承擔風險啦。嗱，擺錢喺銀行有冇風險先？嗱，以往我哋就覺得話個風險係幾乎係零嘅咁樣，咁但係經過咗呢2年嘅時間，或者過去嘅一段時間，咩矽谷銀行事件啊嗰啲等等咧，我哋會發覺啦，原來咧我哋擺錢喺銀行或者投資喺一啲嘅銀行存款嗰度咧，其實我哋都會面對風險嘅。咁但係當然啦，咁就風險係十分之低嘅，一般嚟講 ，OK， 咁但係都係叫做有風險啦。好，咁啊嗱，最主要嘅就係話，當我哋投資銀行嘅時候咧，我哋會面對2項嘅風險，包括違約拖欠風險。我擺錢喺呢間銀行嗰度，有冇錢還俾我咧？係咪？再加上啦，通脹啦，我哋成日都講嘅，擺錢喺銀行，哇，相對嚟講咧，好似好穩陣喎，好安全喎。不過因為個回報太低啦。低到咧根本上我哋追唔到通脹，再過多一段時間嘅時候咧，我哋發覺原來咧通脹係完全蠶食晒我嘅購買力，咁我變咗我擺啲錢喺度，銀碼上係大咗，但係嗰個購買力係會低咗 ，OK 會面對呢啲問題，咁所以我哋投資嘅時候咧，亦都要考慮呢啲嘅元素啦。好嗱，啱啱我哋提到嘅咧就係一啲嘅銀行存款啦，銀行存款無可否認嘅就係話個風險好低，不過個回報亦都係低嘅。OK， 好咁嗱，我哋喺呢一度亦都睇到嘅就係話，除咗銀行存款之外咧，跟住落去嘅我哋會有唔同嘅投資工具咧，我哋喺稍後時間會認識㗎。
OK，而每一種嘅投資工具咧，佢哋個回報或者個風險，佢哋都係會係有唔同啦。例如話一啲嘅債券、股票、衍生工具等等啦，咁你會見到啦，佢哋個風險咧係越嚟越高嘅，但係佢個回報咧亦都係會越嚟越高嘅喎。亦都即係話啦，呢個結就正正就係我哋平時成日都講嘅一樣嘢，就係話風險低，回報就低；風險高，回報就唔一定高喎，我哋係期望個回報高嘅啫話，OK，咁我哋選擇一啲個風險高嘅時候，咁我哋個期望個回報咪會高咯，OK，咁呢個咧就係每個人佢哋自己會有啲唔同嘅決定啦。呢個喺風險同埋回報之間，我哋去選擇嘅咧，我哋俾個名佢，考試係好多時會考㗎。呢個係叫做風險與回報之間嘅取捨，尤其是記住取捨呢兩個字，原因係考試咧，你會見到 A、B、C、D 唔同嘅答案入邊咧，前邊都係風險與回報之間的乜乜，OK，A、B、C、D 都係㗎啦，OK，所以我哋特別要記住取捨呢兩個字啦。OK， 好嗱，咁我哋人係好聰明嘅。你話俾我聽，我哋會有投資嘅時候會面對唔同嘅風險啦。好啦，有風險嘅時候咧，我哋咁聰明嘅人類咧，我哋就會諗一啲嘅方法咧，去將個風險嘅程度去減低佢。跟住落嚟嘅時間咧，我會介紹3種唔同嘅投資嘅風險減低風險嘅一啲嘅方法或者你嘅技巧咯，包括係分散投資、平均成本法同埋時間調節風險。嗱，3個名大家已經要記㗎啦，因為考試會問你嘅，以下邊啲係屬於減低風險嘅技巧，已經有問題出㗎咯，咁你要記啦。好，首先第一個啦，分散投資。好啦，分散投資所指嘅係咩咧？就係話我哋要將我哋嘅金錢啦，喺投放喺唔同嘅一啲嘅資產嗰度。OK， 試諗下，如果我淨係得單一投資，我淨係買股票咁樣，大家可能即係如果係好似之前咁樣啦，由3萬幾點一跌到落去得返16000點嘅時候，如果我全部都係持有股票嘅時候，我咪個損失會好大咯。OK， 咁所以啦，我哋投資嘅時候咧，亦都係啦，本書本入邊建議我哋唔好單一投資啦，我哋要分散去投資。點樣分散法啊？我哋要係做一啲嘅叫做低相關性嘅投資。好啦，咩叫低相關性啊？就係話投資項目同投資項目之間咧，有機會佢哋係唔會互相影響嘅。唔會跟住一齊升或者跟住一齊跌，甚至乎咧，我亦都可以選擇一啲咧係負相關嘅添，即係話呢邊係跌嘅時候咧，嗰邊係升嘅。OK， 舉個例啊，如果講緊打仗啦，打仗嘅時候有啲乜嘢嘅投資資產會跌㗎？嗱，即時諗到股票咪跌咯，地產咪會跌啦，係咪？但係打仗嘅時候相反啦，有啲乜嘢係會大升嘅？有機會會大升嘅。黃金、石油咯，係咪 ？OK， 咁嗱，好簡單，好明顯啊，就係話，當如果我兩方面嘅投資都有做嘅時候，係啊，雖然呢邊係跌咗，令到有損失，但係喺另外一方面咧，可以幫我賺翻錢，令到我可以係咧係均衡翻、平均翻嗰個風險啦。OK， 好嗱，頭先提到嘅就係話，我會投資喺唔同類型嘅資產嗰度咧，去形成一個組合咧。呢度我哋有個名㗎，記住呢個名，我考試亦都會考㗎，叫做均衡投資組合。記住呢個名佢啊，唔該。好，咁就係啦。第一個減低風險嘅方法就係分散投資啦。好啦，第二個減低風險嘅方法咧，就叫做平均成本法。嗱，呢個我哋平時我哋都成日都會聽到啊。OK， 原因係咩咧？我哋經常都係講一樣嘢啦，就係話我哋想投資一個項目，但係我哋如果要賺錢嘅，一定要係咩啊？低位買入，高價沽出，咁啊成日都講呢樣嘢啊嘛。但係好可惜嘅就係話我哋係人嚟嘅，我哋唔係神啊，我哋唔知道幾時叫做低位，幾時叫做高位㗎嘛。係咪 ？OK， 咁成日都聽嗰啲咩低處未算低嗰啲噶嘛。好啦，咁如果我哋又想去作出一啲嘅投資，但係我哋又唔知幾時係低位，幾時高位，咁點咧？就係可以嘗試利用呢個平均成本法啦。我哋就會點啊？正如呢一度所講啦，就係話我哋係每隔一段固定嘅時間投資固定數額嘅金錢，亦都即係話啦。
我哋每隔一段時間，可能係每個月，可能係每2個月、3個月，我哋都係擺喺同一個金額落去同一個投資項目嗰度。OK， 咁因為每個月或者係每2、3個月嘅時間咧，佢哋嗰個價格都會唔同啊嘛。我哋會見到一個效果就好似呢一個圖表咁樣啦。OK， 咁唔理佢咩價錢。總之每隔一段時間，我都係投入相等嘅數額嘅金錢落去咧，我哋得到個效果咧，簡單地形容就係話，我哋嗰個回報係會有機會係比起一次過一筆嘅資金擺落去嗰個效果係會唔同嘅。呢個我哋明白啦。好，咁嗱，呢個考試會考喎，個內容都 OK。咁頭先提到嘅就話平均成本法就係呢一句説話啊嘛，固定嘅時間。投資固定數額嘅金錢啊嘛，呢個係真正嘅答案嚟嘅。OK， 錯嘅答案係咩啊？即係好神似㗎。固定嘅時間係買入相同數目嘅資產，呢個就係錯嘅答案嚟嘅。呢個係要留意嘅地方。好，咁啊睇睇題目先啦。平均成本法係減低風險嘅一種技巧啦。投資者可以係點樣呢？可能會導致平均投資成本提高啦。喺不固定嘅時間投資固定數額嘅金錢啦，定抑或利用此技巧避免喺不適當嘅時間投入市場呢？正確答案係 C 嘅。OK， 好。如果我哋用咗呢個方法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係唔需要理會當時嗰個投資嘅情況，或者嗰個金額係咪一個合適嘅時間 ？OK， 咁但係因為而家我係分開咗唔同嘅時間咧，擺錢入去呢個投資嘅項目嗰度嘛，咁就可以避免咗唔適當嘅時間投入市場啦。其實就咁意思咯。好，咁跟住啦，時間調節風險呢個亦都係減低風險嘅技巧嘅第3個方法啦。好，呢度個圖表啊，就係1964年至到2021年嘅恒生指數嘅走勢圖。我哋會見到啊，喺個過程入邊咧，喺呢幾十年間咧，我哋經歷過好多嘅股災啦，亦都係喺恒生指數入邊咧穿過好多個高位嘅。OK， 好啦，咁但係你會發覺咧，歷史話俾我哋聽有個好得意嘅現象喎，就係話恒生指數永遠都係一浪高於一浪㗎，不斷係向上去，我哋叫做尋頂啊，叫做啊 OK 好，就你會見到啊，就假設就算呢個人佢好黑仔嘅，每一次都係摸頂入市 OK， 咁跟住一摸頂之後就跌咗落嚟啦，但係跟住落去你會見到第2浪上翻嚟嘅時候咧，佢係可以賺翻錢。OK， 跟住啦，又係啦，好黑仔咁樣再入咗市咯喎。跟住就即係喺個摸頂嗰度入咗市咯喎。就算跌咗落嚟都好啦，跟住落去，只要我哋有時間等嘅話咧，終於我哋都可以望見家鄉嘅。好嗱，3種減低風險嘅技巧我哋睇完㗎咯喎。咁跟住落去嘅時間咧，我哋就會睇睇一個風險管理流程。即係話咩意思咧？就係話，喂，你跟住落嚟嘅時間，我會知道我投資嘅時候會有機會遇到風險啊。但係會遇到啲咩風險咧？係啦，我跟住又再諗咯喎。我哋遇到風險，我哋係咪一定要處理嘅？我哋明知會有呢啲風險嚟嘅時候，係咪一定要處理嘅？嗱，其實未必嘅喎。有機會，如果風險個影響係好低嘅話，我點解要處理佢啫？係咪？OK， 好啦，咁跟手啦。我哋真係去管理呢啲風險啦。事後我哋都要睇翻啊，究竟我呢一次呢個管理風險嘅做法個方法係咪一個係配合嘅做法咧？或者係咪一個有效嘅做法咧？咁就形成咗呢個風險管理流程啦。記住4個步驟，考試亦都會考到㗎。先係確定個風險，跟住測定風險，跟住管理風險同埋監控風險，4個風險啊。OK， 我哋稱之為一個 I 3個 M 嘅，咁亦都係考試嘅時候咧，睇英文亦都有機會幫到你咯，一個 I 3個 M 咯。好，咁啊嗱，啱啱提到嘅就係確定風險啦。咁我哋要知道，有風險嘅話，咁究竟係會遇到邊一類嘅風險啦？咁好簡單嘅做法啫。咁喂，當我哋係對我哋嗰個業務，我哋個行業係有一個充分理解咯。我哋亦都認識嘅一啲嘅基本，我哋會係面對個風險嘅時候咧，咁最終嘅我哋就會預計到究竟我哋跟住落嚟會面對啲咩風險咯。好，咁跟住啦，我哋要測定個風險啦。
個風險，我哋會知道預計有呢啲風險出現咯。頭先咪講過嘅，我哋都會睇翻啦，究竟呢次個風險對我嘅影響會有幾大咧？佢會帶嚟幾多個損失咧？咁我哋會有唔同嘅一啲嘅方法嘅，包括預期回報率啊、波動率啊、夏普比率同埋其他嘅風險測定方法等等嘅。OK。好嗱，咁我哋首先睇睇啦，一個預期回報率啦。咁預期回報率咧，記住你話考試係必出嘅。OK， 呢個係計數嘅，會要大家計數，但係咧係好簡單嘅計數題嚟嘅啫。OK， 咁我哋首先係睇啦，就係呢個例子咯。呢度有兩個基金，咁其實我作為一個投資者，我現在我係選擇緊我投資嘅基金 A 定投資嘅基金 B。好啦，投資基金 A 咧，佢就話俾我哋聽啦，佢喺跟住落嚟呢一年嘅時間咧，有30% 嘅機會率係出現20% 嘅回報，亦都有70% 嘅機會率咧係出現5% 嘅回報。OK， 咁點解會咁樣啊？咩30%、20%、70%、5% 啊？其實好簡單啫嘛，就話我哋會睇翻啊，唔同嘅一啲嘅市況，佢哋會俾翻個回報嘅嗰個會俾翻嗰個回報率啦，個機會都會唔同噶嘛，所以會出現呢個情況咯。OK， 好啦 ，B 我哋唔好睇佢住啦。OK， 想問大家啦，如果係基金 A 俾咗呢啲資料你嘅時候，識唔識點樣計啊？好嗱，其實好簡單嘅啫喎，我哋睇睇個算式。OK， 咁就係嗱，你話俾我聽有30% 嘅機會出現20% 嘅回報嘛，我哋見到啦，個算式就係0.3乘20，咪就係正如之前所講咧，就係30% 嘅機會率出現20% 嘅回報咯，再加上70% 嘅機會率係出現5% 嘅回報，呢個最終咧就等於將個相加之後咧，就等於9.5% 嘅回報率。即係話，如果我投資喺基金 A 嘅時候咧，我個預期回報率大概係會等於9.5%。嗱，明白咗呢個概念嘅時候咧，你睇睇基金 B 係點樣？基金 B 有30% 機會出現負10% 嘅回報喎。70% 嘅機會出現20% 嘅回報喎。OK， 咁其實同一個計法啫嘛，就係將0.3乘以負10%，再加上0.7乘以20%，就會等於11% 嘅預期回報率啦。好，嚟到呢度 OK 先。嗱，如果 OK 嘅話咧，咁我哋睇睇啦。嗱，考試嘅時候咧，頭先講預期回報咧係必出噶嘛，但係咧。考試就好少係個機會率咧係得兩個嘅，即係0.3、0.7嘅。一般個出發咧都係3個機會率嘅。OK， 會有3個機會率。例如話係乜嘢咧？例如話可能呢次咧佢話俾我哋聽個基金咧就係有0.2嘅機會率係出現15% 嘅回報，跟住咯0.7嘅機會係出現20% 嘅回報 ，OK， 係啦，咁跟住啦就係0.1嘅機會係出現10% 嘅回報。嗱，個計法亦都好簡單嘅喎，就係0.2乘15、0.7乘20、0.1乘10，將個加埋佢，咁就會出到個答案㗎啦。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再加埋佢咁就得㗎咯喎。OK， 好啦，用你個計數機撳一撳佢就 OK 㗎啦。嗱，記住呢度再提一提就係話，計數機一定要係用翻 VTC 嘅認可計數機先至好帶入市場。如果唔係咧，佢唔俾你帶入市場㗎。OK， 好啦，會有機會咁樣出題目，亦都有機會咧，可能佢係會出有0.2嘅機會咧係10% 啦。跟住咯，0.6嘅機會就出現係15%，跟住啦0.1嘅機會咁就會係出現係20% 嘅回報，可能有機會咁樣出發嘅喎。OK， 嗱，如果咁樣出發咁係點樣咧？個答案是什麼咧？嗱，記住呢一題咧就冇答案嘅，原因係乜嘢咧？我哋講緊嘅，如果出現嘅機會率一定要加埋起上嚟，係需要等於1先至可以有得計嘅。好似呢個情況咁樣，0.2加0.6加0.1只係0.91，所以係唔會有答案嘅。遇到呢啲情況咁點啊？請你揀個答案咧就係資料不足，未能計算，要揀呢個答案嘅。OK， 咁好多時都會有呢啲嘅情況出現嘅，所以咧一見到呢啲嘅計呢啲預期回報率咧，第一時間唔係去計數
OK， 你係要睇翻究竟個機會率係咪等於1，你先至好去計數。如果唔係咧，就浪費時間嘅啫。預期回報咧大致係咁樣咯喎。咁跟住啦，嗱正如啱啱呢一個例子咁樣啦，我想話大家呢一隻基金 A 個預期回報咧係9.5%，基金 B 嘅預期回報咧係11%，亦都即係話啦，究竟邊一隻基金你係應該係優先考慮投資落去咧？嗱，表面上睇我梗係揀基金 B 啦，係咪？因為個預期回報去到11%啊嘛，係咪？但係你要再諗一樣嘢喎，就係呢9.5% 同埋11%係咪一定俾到你㗎？未必㗎喎，呢啲係全部預期㗎嘛。講衰啲，即係估出嚟嘅啫，估係咁多，估係咁多。哦，咁啊大件事咯喎，大家都係估，我點樣去選擇咧？好啦，咁呢一度咧，我哋就要考慮啦，究竟你呢一次嘅估算究竟係有幾準確嘅咧？你係亂咁噏嘅，是但噏個數字出嚟啊，定話全部有晒理據、有晒支持你去噏出嚟咧？完全係兩個世界喎，係咪？咁所以啦，唔好就講去睇個表面，哦呢個嘅預期回報率高啲就揀呢個。我哋係需要計算嘅。我哋如果要計算呢個預期回報率有幾精準咧？呢個我哋就係要計個波動率啦。波動率，好啦，咩叫波動率啊？呢度有文字話咗俾你哋，話咗俾我哋聽㗎，就係預期回報率嘅標準差。標準差咧，如果我哋係讀過一啲嘅經濟啊之類咁樣啦，或者係 econ 啊，都會學過㗎啦。嗰個叫做 standard deviation。OK， 好，即係啦，咁呢個就叫標準差。好啦，呢度話俾我哋聽啦，咪正啱啱所講咯。預期回報率你嗰個差距係幾大咧 ？OK， 咁呢一個咧就叫做波動率啦。OK， 咁要記住佢啦。嗱，呢個考試唔會叫你計數，從來未出過計數嘅。咁但係你要記住啦，波動率咧就係預期回報率嘅標準差，呢個係會考啦。再加上啦，波動率越大，係等於個投資風險越高。即係話啦，計咗出嚟，如果計咗個數出嚟之後啦，個波動率係越高嘅話咧，嗰個估個情況係越估得犀利嘅，我哋稱之為咁，所以個投資嗰個風險就會越高咯。OK， 好嗱，明白咗咯喎。咁跟住啦，另外一個叫做夏普比率。咩叫夏普比率？咩叫 Sharpe ratio 咧 ？OK， 好簡單咁形容咧就係話，我哋成日都講投資講風險講回報啊嘛。試諗下一樣嘢，會唔會有機會有兩個唔同嘅投資項目，大家嗰個風險程度係一樣咁高？不過個回報率係會有少少嘅差距，有冇機會先？嗱，再假設啦，假設而家兩隻嘅資產，大家要你承受個風險嘅程度咧，都係5級。OK， 好啦，咁大家都係承受5級，不過咧一隻嘅回報咧係5.1，一個係5.2。好啦，咁大家好自然嘅就話，既然都係要承受咁多風險嘅時候，我梗係揾隻個回報係相對會高少少嗰隻啦，係咪？普遍都係會揀5.2個回報嗰一隻啦，係咪 ？OK， 呢個點樣計出嚟咧？就係計呢個夏普比率啦。嗱，同樣地，夏普比率冇數計嘅考試嘅時候，但係要記住呢一句算式啦。sorry， 呢個解釋啦，夏普比率係講緊同一風險水平下邊一個回報率更高，就係啱啱所講嘅內容啦。呢個就叫夏普比率啦。好，跟住喺風險管理流程入邊咧，我哋亦都要認識到啦，一啲叫做第三個步驟啦，就係管理風險啦。認識咗風險，計算咗風險帶嚟嘅一啲嘅影響啦。咁好自然啦，喂，咁我哋都要一啲嘅高級管理人嘅支持，老闆佢願意去做一啲嘅風險管理，先至可以係真係做到嘢㗎嘛，係咪？咁所以呢度提到啦，就係話高級管理人員嘅支持咧，係完全係幫到一間公司佢做風險管理嘅。好，咁但係亦都係啦，老闆落咗 order 咁做嘅時候，下低做咗嘢，咁都要匯報翻俾老闆㗎嚇。好，咁所以啦，呢度咧，我哋亦都係會提到嘅就係話，喂，如果我哋要做好風險管理嘅話咧，實質上我哋要分開唔同嘅部門喎，大家各司其職喎，亦都會有個報告通道。正如啱啱所講，就係話，當我哋係一個低級職員嘅時候，我哋係遇到一啲嘅風險嘅問題啊，我哋又或者係喺風險管理嘅時候咧，會出現一啲嘅狀況啊，咁我哋就要報告翻俾老闆啦。好，最後一個就係監控風險啦。正如之前所講，就係話我哋做咗好多嘅嘢，
幫我哋去減低風險。但係究竟做得好唔好咧？需唔需要改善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咁好啦，咁我哋點樣先至可以係做到一個監控風險咧？記得呢度幾個字啦，就係清楚規定並且經妥為備案，所有嘅嘢做咗啲咩，全部要有晒記錄咯。OK。好，風險管理流程大致係咁樣咯喎。咁但係如果我哋套用翻我哋現實嘅社會、現實嘅生活，又會點樣咧？我哋會見到啦，兩大監管嘅機構啦，金管局同埋證監會咧，佢哋都會有各自嘅一啲唔同嘅風險管理嘅系統同埋流程，幫佢哋做好風險管理嘅。OK， 好出名嘅就係金管局嘅，佢推行咗一個咧，就係叫做 CAML 嘅制度。好啦 ，CAML 係啲咩嚟嘅咧？要記啦，考試亦都會考到。CAML 就係5個英文字嘅簡寫嚟嘅，包括係 C 係 Capital Adequacy，A 係 Asset Quality，M 係 Management，E 係 Earnings，L 係 Liquidity。OK， 中文係解做資本充足性、資產質素管理、盈利、流動資金。OK， 嗱 ，CAML 5個英文字母，大家都要記一記佢㗎。原因係咩咧？考試會考咯。OK， 好，會問你㗎，喂 CAML 入邊嘅 C 係咩意思啊？或者 CAML 入邊嘅 A 係咩意思啊？咁樣 OK， 好嗱，記中文嘅冇問題嘅，可以記中文。但係頭先我都提過，同大家提過一樣嘢就話，成份卷中英對照㗎嘛，英文其實可以幫到你好多㗎。OK， 咁所以因為你係講譬如講 A 嘅時候 ，asset quality 你係可以聯想得到㗎。咁所以記得睇中文之餘，亦都需要睇埋英文啊！好，跟住就係啦，金管局就係咁樣做法啦。證監會佢就會有另外一套唔同嘅制度嘅，咁但係書本入邊冇詳細講，咁我哋可以暫且唔好理佢啦。但係嗱，除咗頭先我哋講 CAML 要記之外咧，我哋同樣地都係會有另一個文化，都係呢一邊嘅。佢就話金管局咧就推行咗個 CAML 嘅制度，佢個目的係為咗愛嚟做咩咧？咁咪記住咯，係風險管理咯。OK， 就係咁樣嘅咋。好，咁啊嗱，至於喺日常我哋自己日常生活入邊咯，咁啊究竟又會有啲乜嘢嘅風險管理嘅技巧可以用得到咧？好啦，包括嘅我哋會見到啦，市值計算啦，市值計價啦，市值計價嘅意思就係我哋好多時都會當我哋去投資一個項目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考慮翻，哇！呢一隻投資項目佢值唔值咁多㗎？好常見嘅就係話嗰隻股票，喂嗰個股票而家個價位係9個9喎，值唔值㗎？我哋會去計好多嘢去計算佢出嚟嘅。OK， 呢個會做啦。好啦，跟住啦，亦都會設置一啲嘅限額㗎。OK， 好，包括持倉限額、日內限額、隔夜限額、指示限額等等。嗱，相信如果係同事們咧，係做過一啲嘅投資項目，例如話買股票咁先算啦，而係經一啲嘅股票行去買，咁例如嗰啲咩富途乜乜啊嗰啲咧 ，OK， 好，而家好流行啊。咁你會發覺有個現象好得意，就係話，我而家想買入一手嘅1299，我哋就算我個戶口入邊咧，我冇咁多錢咧，我都可以買咗先嘅喎。個原因係咩啊？就係因為喺股票市場個交易咧，係我哋講 T+2嘅，即係話我今日買賣咧係2日之內找到數就得嘅。OK， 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喎。好啦，嗱咁又諗下咯，我買一手1299就買到啦，打個電話去或者喺個 app 嗰度撳就已經得啦。OK， 買10手得唔得咧？10手都買到，100手、1000手、10000手買到。嗱，未必買到，除非我有足夠嘅錢喺個戶口度。咁頭先講，我係2日之內找數就得噶啦嘛。好啦，咁點解會買得多？咁佢未必買到啊。原因係好似一個 credit card 咁樣，每一間股票行或者一間證券行咧，佢哋都會 set 咗唔同嘅限額俾我哋，規定咗㗎。喂，喺咩情況之下，我只係會信你幾多個限額？OK， 咁如果超過咗嘅，對唔住，你真係要擺低錢咧，我先至會幫你做咯。呢啲嘅限額包括係頭先所提到嘅，再嚟多一次啊，因為考試係競考啊，尤其是近期持倉、日內隔夜、指示限額呢幾個限額個名全部要記嘅。OK， 好，再加上嘅有個叫設置對沖啦。好啦，咩叫對沖咧？嗱，暫時記住個名先，呢個我會爭住大家先，因為咧對沖個內容係相對會多啲嘅。我哋去到第3課嘅部分，
OK 喺一啲嘅財務衍生工具入邊咧，我哋會補充翻俾佢對沖。暫時記住呢個名先啦，大家 OK 好爭住你嘅，稍後會還㗎啦。去到第3課書。好咁啊嗱，除咗係一啲嘅市場上嘅實戰技巧之外啦，其實我哋亦都係人好聰明嘅，我哋會係吸收過往嘅經驗，而去展望將來。好啦，點樣有啲咩過往嘅經驗令到我哋好深刻，令到我哋係會反省，令到我哋去對於呢個風險管理係個技巧會有所提升呢？包括係1995年嘅巴寧銀行事件。嗱，記住啦，考試呢一啲嘅部分，考試係出好多題目，但係咧佢會將啲名咧會改佢。巴寧咧，佢會可能有機會變成巴寧保險集團。記住咯，95年係巴寧銀行事件啊，係銀行嚟嘅。當年巴寧銀行咧就一夜之間倒閉，個原因係因為投資過度。OK， 好，詳細內容唔講啦，因為考試唔會出個內容嘅。上網睇翻個故事啊。好啦，咁啊近期少少嘅97、98嘅亞洲金融危機啦，2007年嘅至到2008年嘅全球金融危機啦。嗱，呢個考試咧都會係出到呢啲答案，但係佢好中意咧將兩個年份係對調咗。OK， 咁你記住啦，早期個年份係細啲，係亞洲咯；後期啲嘅年份大啲啦，去到全球啦。你可以咁樣記法咯。好，跟住再近期啲嘅2010年嘅歐洲主權債務危機啊 ，OK， 咁原來歐洲嘅主權債務危機咧，唔單止係近年發生啊，2010年嘅時候已經發生過㗎。好，跟住啦，再近期啲嘅令到我哋係3年戴咗3年口罩咧，就係呢個2020年冠狀病毒疫情危機啦。OK， 咁但係好奇怪啊！我哋明明記得嘅就係我哋叫 COVID-19 啊嘛，2019年啊嘛，但係本書咧就係2020年嘅。咁唔好理佢啦，永遠我哋都係忠於原著。考試係考本書嘅，所以我哋都要記住2020年嘅冠狀病毒疫情危機啦。好 ，OK 啊，嚟到呢度，好，可以嘅話，咁我哋繼續咯。好嗱。除咗我哋啱啱提到嘅一啲嘅風險管理嘅技巧之外咧，其實我哋投資嘅時候咧，仲要考慮其他嘅因素喎，包括咧就係呢個部分啦。咁係啲咩嚟嘅咧？我哋逐個去睇咯。好，咁啊包括頭先提過嘅一個 demand and supply 啦，一個需求同埋供應啦。不斷喺度提緊嘅就係話，當如果供應多過需求嘅時候咧，個價格會跌嘅。OK 好，咁但係我哋又再諗深一層咯。個價格不斷跌落去嘅時候，最終會有啲咩現象出現咧？不斷跌嘅時候咧，有機會市民就會接受咗啦。用翻頭先個例子啊，32寸嘅一啲嘅電視屏 ，OK 咁可能而家係一路講緊價啦，3000幾蚊，可能有機會2000幾，咁但係大家都未必會買，因為我哋平時睇個電視可能已經係。即係接受唔到咁細嘅寸數啊嘛，咁但係當如果佢跌到去一個程度，例如話頭先講嘅跌到落去2000幾、1000幾，甚至乎幾百蚊，我哋已經可以買到一部32寸嘅電視嘅時候咧，可能你會諗咯，哇！既然係平到咁嘅時候，我會唔會係買多一部愛嚟做一啲嘅電腦嘅 mon 咧？又或者甚至乎嘅買一部擺喺廚房啊、廁所咁樣用咧，反正幾百蚊平平地係咪？咁去到呢個時間嘅時候咧，我哋會發覺啦，嗰個需求就會又大翻㗎咯喎。OK 好，咁直至到一路個價格去上升嘅時候，上升到有某一個階段啦，咁而供應嗰方面咧就同埋我哋個需求互相去配合嘅時候咧，咁就會出現一個情況，就係供應同埋需求大家去會係成為一個平衡點嘅。OK 好嗱，當呢個平衡點出現，而係引致到嗰個價錢係穩定落嚟嘅時候咧，呢個價錢咧，我哋俾個名佢，就叫做平衡價格。嗱，我哋記住啦，平衡價格嘅意思就係乜嘢？就係當需求同埋供應係達至一致嘅時候咧，出現嗰個價格就叫做平衡價格啦。呢個考試係會考到嘅呢個地方咯。好，咁啊，其次啦，呢個經濟體系呢個知道下得㗎啦，因為考試咧就從來都未問過嘅一個經濟體系嘅。咁呢度其實大致都係講緊咧，就係唔同嘅地方啦，或者唔同嘅界別咧，佢哋都可以建立一個經濟體系，咁知道 OK 㗎啦。好，咁但係嗱，跟住落到去啦，貨幣與銀行業啦。嗱，呢個考試出咗好多，所以大家一定要知道。OK，好啦，
其實我成日都形容一樣嘢就話貨幣嘅發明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好，即係會帶嚟好多唔同嘅好處。試諗下啦，我哋未有貨幣之前嘅時候，我哋係點樣去買嘢㗎？嗱，假設我需要買一隻雞咁先算啦。以往未有貨幣嘅時候點啊？我有機會我係要攞一隻牛。OK，將呢隻牛拖到去老遠，去到個市集嗰度，跟住叫賣啦。喂，我需要一隻雞咁樣。OK，好，咁睇下有冇人係願意攞一隻雞換我呢隻牛咯。咁有我先至可以係買到呢隻雞嘅，要係咁樣做法。但係大家聽到啦，喂，其實有好多唔係咁唔係咁理想嘅情況出現喎。包括第一就係話，喂，我拖住隻牛拖到去老遠咁遠啦，係咪？第二嘅問下大家，點解一隻牛係買到一隻雞？一隻牛唔可以買到兩隻雞嘅咩？係咪？或者係一隻牛買到一隻半雞咧？係咪？OK，會有種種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嘅。貨幣嘅出現就係正正可以幫我哋解決到呢一啲嘅問題啦。我哋見到啦，原來貨幣咧可以作為一個交換媒介啦，可以係一個儲存手段啦，同埋價值尺度。OK，我所指嘅就係話，我哋透過貨幣去做一啲嘅交易咯。OK，咁幾多錢就係幾多錢啦。OK，咁所以亦都係同時間係一個價值嘅尺度啦。再加上嘅而家我哋咧好方便嘅。OK，我哋如果我哋要用錢嘅話咧，咁我哋可以一個銀包啦，甚至乎而家一路發展落去嘅。OK，銀包都有機會可以唔使帶嘅咯，係咪？我哋只係用個手機嘟一嘟，咁就已經可以係進行到一啲嘅交易喎。咁所以貨幣係一個好偉大嘅發明啦。好，而呢個交換媒介、儲存手段、價值尺度咧，大家係要記住佢，因為考試就係正正問你㗎啦。貨幣有啲咩職能咧？就係佢哋啦。好，咁再加上咯，當我哋形容緊貨幣嘅時候咧，同佢最息息相關就係咩咧？就係個銀行咯，因為我哋都好明白嘅就係話，銀行係發行貨幣嘅。OK，好啦，咁而銀行發行貨幣啦，書本入邊亦都係會提到一樣嘢，就係話，喂，咁點解銀行可以促進到呢個貨幣市場嘅發展咧？三大嘅發展嘅內容，大家一定要記住佢，因為考試同樣地都係常考嘅一個地方嚟㗎。包括提高個專業啦。OK，我哋知道嘅就話，而家我哋如果係需要去從事呢個借貸，我哋借錢最常見嘅可能係我哋做按揭去同銀行借錢買樓咁先算啦。大家如果經歷過，佢都知㗎啦。當中咧係會查我哋好多嘢㗎，咁又係啦，幾乎查三代啊，我哋嘅收入點啊，我哋資產點啊，呢啲全部都會係考慮到嘅。咁呢個就提高一個專業啦。好啦，而銀行喺促進貨幣市場入邊咧，亦都提到一啲投資嘅項目啦。OK， 好，經常都提到啦，就話投資可以係。首先就係需要儲蓄啦，幫我哋儲蓄累積咗財富之後啦，跟住我哋就可以幫我哋攞做投資啦。好，而銀行亦都可以提供一啲還款嘅便利。OK，咁根據書本所講嘅就話，我哋可以透過唔同嘅戶口啦、匯款啊、信用卡等等啦，幫我哋去作出一啲嘅還款嘅便利咁樣。嗱，呢度嘅部分考試呢個內容相對係少考，記住三個標題啦：專業、投資同埋還款，咁就 OK 嘅咯。好，除此之外啦，呢啲嘅環球經濟都會係我哋考試嘅，唔係我哋投資嘅時候咧，都需要考慮嘅一啲嘅地方喎。但係呢個同樣地，考試冇乜點考。OK，咁所以大家可以當係啲參考資料睇下就得㗎啦。包括係呢度提到嘅資金流動啦、國際資本同埋投資嘅流量啦，同埋環球市場等等，都呢啲嘅環球經濟咧，都係會影響到一啲嘅投資。我哋係投資嘅時候咧，需要考慮嘅喎。好，國內生產總值啦，我哋成日都講 GDP 啦，其實都係我哋要考慮嘅嘢。OK， 好嗱，呢度我哋會見到嘅，當中會包括咗咧經濟，我哋要考慮經濟周期啦、政府嘅財政貨幣政策啊、利率啊、匯率啊、通貨膨脹、失業率同埋全球化與科技。OK， 好嗱，呢度咧就個內容就好少考嘅，又係我幾乎又係未見過，但係個標題會考咯。OK，咁考試嘅時候，咁佢就會問我哋啦，有啲乜嘢嘅環球嘅或者係一啲嘅影響成個金融市場嘅一啲嘅經濟因素咧。好啦，嗱，記住一樣嘢就話，而家佢問我哋係影響個金融市場啊嘛。我哋成日都講嘅成個金融市場喺一個宏觀啲嘅角度去睇啊，定嗰個微觀嘅角度去睇咧？
一定係宏觀嘅。咁所以如果考試真係問到會有啲乜嘢係會影響到個金融市場嘅時候咧，我哋同樣地揀嗰啲答案咧，都係用一個宏觀嘅角度去睇。你會見到咧，呢啲全部都係一啲係大嘅嘢啦，就唔會話講緊呢間公司或者呢個企業入邊嘅一啲嘅，淨係佢嘅一啲嘅因素咯。OK， 咁所以考試嘅時候真係咁問到嘅時候咧，大家都好容易係揀到呢啲答案出嚟㗎。OK， 好，咁嗱見到嘅利率、匯率同埋通貨膨脹咧，呢幾個名係特別要留意添。原因係考試好多時都係問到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呢三個項目出現喺個答案嗰度咧，個機會係最大嘅。OK， 好，咁而我哋投資嘅時候咧，我哋亦都要訂立我哋嘅投資目標啦。好多時我哋成日都講嘅，喂，投資有咩目標啊？咪越賺得多越好咯，係咪？咁但係我哋要諗深一層啦。如果我哋永無止境咁樣去追求，話賺得越多越好，我哋永遠都唔識收手嘅話咧，成日都講咯，就係話最終我哋都係輸翻。所以我哋一定要訂立目標。OK， 好，訂立目標包括係具體同埋切合實際嘅，即係好似呢度呢個例子咁樣咯。OK， 如果我係喺呢個項目嗰度賺到幾多錢，例如話15% 嘅時候，去到15% 嘅時候咧，我哋需要做 review 啦。我哋成日咩聽到咧咩我哋個止賺位係幾多，止蝕位係幾多嘅，係咪？就係呢一啲嘅情況啦。OK， 好，去到某一個程度，當係已經係配合到我預先嘅一個要求投資回報嘅時候咧，我哋就要作出一個 review 啦。OK， 好，呢個係其一，我哋要留意嘅。第二，又或者係可以係一啲嘅概括嘅目標啦。OK， 好似呢個例子咁樣啦。喂，我最基本都要保本嘅，你點樣投資都好啦，唔好輸咗個本咯。OK， 咁呢啲我哋都稱之為叫做投資嘅目標。考試會考㗎，咁所以我哋要記住啦，投資目標可以分為呢兩類啦。OK， 好，咁我哋都清楚就話每個人咧承擔風險嘅能力咧都會唔同嘅。OK， 三種唔同嘅承擔風險能力嘅人咧，我哋要記住佢，因為考試會考嘅。OK， 我哋記住嘅就係 A、B、C 呢三種人。好啦，A、B、C 係咩咧 ？A 係 aggressive 進取型 ，B 係 balance。OK 係穩健型 ，C 係 conservative，OK 係保守型。OK，A、B、C 個簡寫就係咁樣啦。同樣地，考試嘅時候，英文嗰邊咪幫到你啦，係咪 ？OK 好，咁啊當然啦，內容會唔會考咧？係相對會考得少，間唔中會考嘅啫。咁最主要記住嘅穩健型嘅，你聽個名就知啦。喎，中間啲嘅咪中庸之道咯。OK， 保守型嘅咁啊，相對係穩陣啲嘅，就關注保本，記住呢幾個字，咁就夠㗎啦。呢個部分可以答到呢啲嘅題目㗎咯。好，變現能力就係啦，之前我哋喺第一課書嘅時候亦都提過啦。OK， 變現能力就係講緊我哋變翻現金嘅能力。我投資喺嗰個項目入邊，究竟我變翻現金嘅能力有幾高咧？呢度有兩個例子嘅，有一粒鑽石價值100萬嘅。呢個又係股票，都係價值100萬嘅。你可能即時已經答到我㗎啦。邊一個個變現能力會高啲啊？一定係股票係咪？如果就咁單純用呢個內容呢啲嘅資料俾到大家嘅時候，一定係股票。原因係咩啊？如果我等錢使嘅時候，我將呢啲股票掉出去個市場。OK， 攞去聯交所嗰度掛牌，咪即時可以係套到現咯，因為會有人接貨噶嘛。但係相對如果鑽石係點啊？哇，經過一大輪嘅步驟啊，要經過拍賣行啊之類咁樣咧，可能係需要好耐嘅時間，同意嗎 ？OK， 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股票嗰個變現能力高啲。好，咁但係我又轉一轉另一個方法啦，我好等錢用嘅，但係我淨係得呢粒鑽石啫。OK， 我要賣出街，我要套現喎。好啦，價值100萬，如果我而家將佢降價出售 ，OK， 100萬嗰粒鑽石，我只係賣10萬啫。我想問鑽石嘅變現能力係咪即時提升咗？仲要有機會係即時高過個普通股嗰啲，係咪？因為如果係平咗咁多嘅時候咧，咁自然買有興趣買呢個鑽石嘅人咧，即時會多咗，同意嗎？OK， 咁即係話啦，如果我哋要將個變現能力提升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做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將嗰個價格去降低。
咁呢度書本入邊亦都提到嘅就係話，當如果我哋要係講求個變現能力嘅時候咧，我哋需要考慮嘅就係話，我哋需唔需要喺價格嗰度作出重大讓步？呢個我哋都要知道，考試係會考嘅。變現能力同個價格有冇讓步係絕對係有關係嘅。OK， 好咁啊。係啦，咁我投資嘅時候，我哋亦都要考慮個投資年期啦。OK， 好，咁啊原來投資年期咧，我哋可以分為中短長線投資嘅喎。呢個我哋成日都講㗎啦，係咪？OK，短線、中線、長線投資係咪？好啦，咁但係實際上，我哋有冇一個定義俾到大家咧？喺書本入邊幫到你㗎，因為入邊咧，佢哋幫你提到嘅就係話，原來短線投資嘅意思咧，就係1年以下嘅投資。OK， 中線係1至5年，而長線係5年或以上。我哋會咁樣分法㗎，呢個考試會考㗎，所以亦都要記。但係好老實，如果要記嘅話咧，記嚟記去都係記2個數字啫嘛，係1同埋5啫嘛，係咪？OK， 1以下、1同5中間同埋5以上啫嘛，咁你就記到㗎啦。OK， 咁唔好嘥咗呢啲嘅機會。OK， 又或者係呢啲嘅我哋叫送分題啦，唔好輸俾佢，唔好蝕俾佢啦。OK， 好，跟住啦。投資嘅時候，我哋亦都要考慮一啲嘅稅務上邊嘅問題咯。因為我哋要交稅，所以咧有機會就令到我哋嗰個賺錢嗰個部分咧係會減少咗，有機會啊。OK， 咁我哋睇睇啦，有邊啲嘅情況係需要俾稅，又有邊啲情況唔需要俾稅咧？包括第一就係話我哋個人嘅投資上嘅回報，即係話我哋買股票啊之類咁樣，大家如果買過都知啦。我哋賺咗錢啦，需唔需要因為我係賺錢嘅原因而係要收稅咧？係冇呢啲咁嘅事㗎，係咪？極其量嘅佢淨係會收我哋釐印費嘅啫嘛，係咪？所以投資上賺到錢係冇稅收嘅。OK， 呢個要留意啦，物業投資同埋資本增值。OK， 好嗱，我哋都知道嘅就係話喺香港咧冇一啲嘅資本增值稅嘅。OK， 即係嗰啲樓宇啊、樓價，如果升咗嘅話咧，唔會有一個稅項嘅。但係本書入邊係話有，咁冇辦法㗎啦。我哋就係忠於原著，本書係咁寫，我哋就要硬記佢，冇得拗嘅，因為本書係咁寫。再加上考試會出。OK， 記住啦，物業投資嘅資本增值呢個部分咧係要俾稅。OK， 好，遺產稅咧，遺產稅呢個就係同我哋現實一樣啦。香港已經廢除咗遺產稅㗎啦。OK， 咁呢個都係免稅一個部分啦。好，咁啊，去到第2課書嘅尾聲嘅部分㗎咯。OK， 好，咁跟住落去嘅時候咧，我哋會睇一啲嘅投資諮詢。好啦，喺呢一度咧，喺本書本入邊咧，其實佢係界分咗3級嘅人物啦，都係同一啲嘅幫我哋投資係有關嘅人物，包括第一類係叫做小額投資諮詢。OK， 佢入邊嘅形容係乜嘢啊？就係話，佢係着重個客人嘅投資項目㗎，佢哋都會係幫一啲客人去提供意見嘅，但係只係一啲好大圍嘅一啲嘅意見啦。OK， 咁例如話恒生指數而家2萬點咁先算啦嚇。OK， 咁跟住落去咧，佢可能話俾你聽，視乎咧跟住落去嘅經濟變化啦。如果經濟變化嘅，我哋上望22,000點啊。OK， 咁但係去到22,000點嘅時候咧，你要留心咯，因為咧去到嗰個位嘅時候咧，可能會個阻力好大啊。OK， 跟住啦，亦都可能調翻轉啦。如果而家個情況佢跌翻落去18,000點嘅時候咧，你要小心啦，因為咧穿過18,000點之後咧，下低就要去到好低位咧，先至會有啲嘅支持之類咁樣。大家都聽過嘅呢啲，咁好大圍、好闊嘅一啲嘅投資意見啊。OK， 好，咁呢個我哋會形容係相對係個層次係會低啲㗎啦。好啦，上一級咯，財務策劃咯。好啦，財務策劃咁係點樣咧？呢次係針對個客人㗎啦。我哋會係幫呢個客人去做一啲嘅規劃，幫呢個客人去做一啲嘅投資上面嘅一啲嘅部署之類咁樣。好，係度身訂造嘅，咁但係都係流於一啲嘅大圍啲嘅個人嘅投資咯。OK，咁即係話可能我哋會認識到嘅就係話人生嘅唔同嘅階段，你去到而家呢個階段咧，你需要係尋求一啲邊一類型嘅投資咁樣。OK， 係比較闊啲嘅。好，但係去到最後一級啦，最高級啦，我哋形容係叫做投資顧問。投資顧問呢次又唔同咯。佢哋都係幫一啲客人咧去度身訂做呢啲計劃，但係完全符合呢一個客人嘅情況，會配合翻呢個客人佢嘅真係佢自己嘅需要。
OK，例如話佢呢個人咧，佢會好清楚呢個客人，知道佢好清楚知道佢嘅每個月嘅收入係幾多啊，佢每個月嘅開支幾多啊，個盈餘係幾多啊，佢要養嘅人係幾多，等等等等，好詳細嘅資料，每一分每一毫佢都會清楚。OK，當佢知道每一分每一毫嘅，知道有幾多個盈餘嘅時候咧，就可以幫呢個客人度身訂造一啲嘅計劃。例如話，喂，你係需要你個 profile 入邊咧有幾多個 percent 係做啲咩嘢啦，幾多個 percent 係做啲乜嘢啦，跟住啦，我就會推介邊一啲嘅產品俾你咧，咁樣係咁樣做法嘅。呢個就叫投資顧問。OK，咁你聽落去都知道啊，佢需要嘅一啲嘅認識啊，一啲嘅知識技巧啊，全部都要高啲。咁我哋會見到啦。咁如果要做到呢樣嘢嘅話咧，包括第一，我哋呢類嘅投資顧問咧，佢需要了解個客戶啦，佢一定要清楚好多唔同嘅投資產品個內容啦，再加上作出一啲合理建議。呢個咪正正係我哋啱啱頭先所提到嘅一啲嘅內容咯。好，咁而喺呢一章入邊咧，投資顧問呢個部分咧，出嘅題目最多。呢上面嗰兩個好少出題目㗎。OK，咁原因係我哋都係需要幫啲客人去度身訂造呢個計劃啦。好啦，咁啊除此之外啦，投資顧問仲需要其他嘅一啲嘅技巧，其他技巧幫佢去幫呢個客人咧去完成呢個任務，去處理佢嘅投資喎。好，咁包括係啲咩咧？佢要搜集唔同嘅資訊啦，幫個客人啦。OK，咁再加上佢就話幫呢個客人去做一啲唔同嘅投資咯，記錄唔少得啦。好，呢一點好重要，你會見到話又 underline 咗，又紅色字啦，即係重要之中嘅重要咯。呢個投資顧問佢一定要係一個好叻嘅人。OK，喺金融市場入邊好多嘅知識佢要知道。咁啊仲要包括係認識到啲咩咧？經濟啦、法律啦、資產管理啦，同埋風險管理等等。呢啲嘅知識，呢啲係對佢嚟講係好重要、好重要嘅。OK， 好，咁就係啦。呢啲 underline 咗呢啲字就要記一記佢啦嚇。好，咁就係啦。咁考試呢度會問到嘅，佢就話啦：喂，以下邊啲係投資顧問佢要理解或者要精通嘅嘢咧？OK， 好，咁包括佢就係話。唔同地方嘅法律，佢需唔需要認識咧？係要嘅。OK，又或者係唔同地方嘅會計嘅制度，佢需唔需要認識咧？同樣都要嘅。佢需唔需要認識國內，即係要精通國內嘅法律咧？嗱，呢個就未必需要嘅咯。原因係咩嘢啊？原因係呢個客人佢未必係會投資喺國內嘅市場噶嘛，咁佢咪唔需要識咯。但係頭先講嘅大圍嘅一啲唔同國家嘅呢一個答案就要揀啦。如果佢淨係問你單一個國家嘅法律制度、單一個國家嘅會計制度，呢啲係未必需要嘅。呢個要留意嘅地方。好，咁跟住溝通技巧啊，一定要有道德操守，呢啲唔再講噶啦。OK，咁作為一個顧問當然需要係有呢啲嘅內容要包括在內啦。OK， 好，咁跟住啦，最後啦，去到第二課書嘅最後個部分咯。OK， 好，咁其實係一個小總結嚟嘅。我哋作為一個保險中介人，其實我哋都要步向呢個投資顧問呢個方向去進發啦。咁啊，包括係咩咧？適當嘅時間，我哋要考慮翻我哋客戶嘅需求同埋目標啦。所以我哋咪成日都同大家講嘅，就係話我哋要同個客人去做唔同嘅一啲嘅詢問啊。例如我哋會同佢做 IFSC 啊，做一啲嘅風險承擔能力問卷啊之類咁樣啦。OK， 好，咁亦都係呢一點啦，亦都係相等於。好，咁跟住咯，我哋亦都要係同啲客人咧解釋得清楚啦，個保單嘅內容啊，尤其是跟住落嚟嘅時間，大家考到牌咯，可以銷售投資相連保單咯。呢類保單嘅內容其實係相對會複雜咗嘅，複雜過我哋傳統嗰啲保單，我哋一定要解釋得清楚啦。好，咁同埋啦，喺監管機構入邊啲鼓勵嘅，就係話各大嘅保險公司或者保險經紀咧，佢哋都要出一啲嘅問卷。去搜集一啲客人嘅一啲個人嘅資料，從而幫佢做一啲嘅分析啊，幫佢哋搞一啲嘅投資嘅項目咁樣嘅。OK， 嗱呢個問卷咧，考試近期中意出得多咯。OK， 其實都唔係近期啦，好多時都會出得多噶啦。經紀同埋保險公司，佢哋都會出一啲嘅問卷，去作出一啲嘅訪問啦，訪問我哋嘅客人啦，知道佢更加多個背景。
OK， 好嗱，嚟到呢度第二課書係咁多咯喎。嗱，跟住落去我哋睇題目咯喎。好，睇睇啦。把金錢投放喺一段較長嘅時間，而換取較大嘅回報，呢個定義叫做咩呢？擺錢喺度，將來攞到更加多嘅回報，呢個自不然係投資啦，係咪？答案係 C for cat 㗎。好，跟住金融中介機構嘅風險管理實踐技巧係啲咩呢？嗱，頭先我哋講過就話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風險管理技巧喎。咁啊，睇睇啲名，大家記唔記得啦？資產帳面值、多項保證金、設定止蝕限額同埋市場力量。正確答案係 C 嘅，設定止蝕限額。頭先我哋冇講過好多唔同嘅限額嘅，包括提到嘅止蝕限額啊、日內限額啊、隔夜限額啊之類咁樣嘅，亦都提過大家啦。呢啲嘅名全部都要記嘅。OK， 咁當中好似呢度嘅出發咧，就係佢淨係出一個止蝕限額，咁其他嗰啲又冇出現嘅。OK， 咁下次可能佢就會係隔夜限額之類咁樣啦。好，跟住貨幣有3項主要功能，其中包括啲咩呢？好啦，為生產提供原材料，表現政府嘅主權，顯示政治勢力，同埋交換媒介。仲記唔記得3個步驟 ？OK， 好，正確答案係一個交換媒介。OK， 好，答案係 D for dog。好，咁啊嗱，呢度亦都補充少少嘅，就係話sorry， 呢度冇嘢補充。OK， 呢度先有嘢補充。為什麼銀行能促進貨幣市場嘅發展呢 ？OK， 好，銀行佢點樣促進貨幣市場發展？頭先亦都提過㗎啦。好啦，銀行財力雄厚，啱唔啱啊？呢個形容啱喎，財力雄厚係啱嘅喎。銀行係獲得信任嘅，會唔會都啱嘅喎？銀行梗係我哋都會信啦，係咪 ？OK， 好，跟住啦，銀行係獲得授權嘅。當然啦，一定要得到金管局嘅授權咧，先至係可以成為一個銀行啦。好啦，銀行協助儲蓄人累積財富，將該等儲蓄投入更高回報、高成效嘅投資，呢個絕對係冇錯嘅。OK， 好，咁好啦，咁 A、B、C、D 4個都啱喎，咁點算咧？我哋最終係揀 D 嘅。OK， 點解啊？點解 A、B、C 唔係乜個形容唔啱咧？A、B、C 3個形容都啱嘅。但係佢同促進貨幣市場發展咧係冇關係，得唔得 ？OK， 明白啦。因為考試題目就係問你促進貨幣市場發展啊嘛，所以 A、B、C 都係唔啱嘅答案啦。OK， 好，嚟到呢度第二課書係咁多噶咯喎。